上架嘅圖片仲更加止嘅。然後我要同大家講下，你知唔知我發貨俾你哋呢個手鐲，你哋而家響香港、或者話響我哋嘅大陸嘅翡翠嘅珠寶件，或者響翡翠嘅店鋪入邊呢啲咁嘅手鐲，你冇6-7萬蚊一條，你買都買唔到，你見都見唔到。即係呢間手上面呢個，呢個係你冇6-7萬蚊，哪怕你揾熟人託關係去買，你都冇可能買得到㗎。因為嗱，我俾大家睇下，我影相上架嗰個相咧，同埋我展示嗰個佢係同一條嚟嘅，佢係淡紫。當時我有同大家講解，佢係好淡好淡好淡嘅紫色，佢仲係嗰啲少少櫻花紫嘅感覺。因為咧紫色咧，即係講句真啦，所有朋友大家都知啦，但凡你顏色差一級，佢嘅價錢係差幾百倍甚至係幾十倍嘅，所以咧即係大家買紫色嘅時咧，你唔好話抱好大嘅希望，即係話我想要1萬蚊買個龍紫，買個腰紫，買唔到㗎。嗱，我俾你睇樣嘢先啦，即係唔係話只係車大炮講笑，因為當時出呢批手鐲俾你哋嗰時啊，我仲同埋我哋公司即係我媽咪個合夥人，我當時仲爭咗交，因為佢同我講呢條手鐲我哋黑埋隻眼賣俾市場，供俾我哋啲供應商，黑埋隻眼都可以供7-8萬蚊，點解你要賣咁平？仲要賣1萬蚊一條，賣咁平又賺唔到錢，然之後料又賣咗，又搵唔翻咁靚嘅料啦。即係都已經係爭咗一場大交，優姐知㗎。當時我同優姐講過話，優姐啲手鐲要遲啲出啦。我話呢邊有事情要處理一下。嗱，你哋可以自己對比一下。呢個係我當時上架嘅嗰張圖，你哋可以揾翻你嘅訂單。呢個係我發俾你哋嘅貨。我就想問聲大家，知嘅係咪做到咗展示最醜嘅發最靚嘅俾你哋？其實呢一張咧係你哋手上面收到，其實收到嘅實物，其實比我哋嗰個圖片咧係重要紙。係啊，做咩啊？你做咩啊？重要紙嗱，然後我再同大家講解下呢個係紫色嘅手鐲，而家嘅價錢你哋都可以睇。港幣2016000。喂，你指到咁啊，大佬！如果你話要呢啲紙嘅話，最少200幾萬起步，最少係200幾萬起步。呢個係港幣啊，200幾萬港幣啊，你哋可以去睇下㗎。因為咧響直播間展示大家啊。客咧係冇嘅咧，係海底俾個客睇。哦，可以。你就係出呢個啫嘛。係啊，呢個係啊，嗱。我俾你睇下，呢個係當時我哋出嘅實物。呢個係當時出嘅實物，我去睇俾你睇。嚟，好，呢個係咪攞佢出嚟？好 ，OK。姐姐，我哋嘅 Happy Chan 同埋我哋嘅 Helen Wong，Helen Chong， 我俾你睇下。攞啲燈先。嗱，你哋可以睇下自然光，呢個就係自然光。我將呢盞燈關埋佢。嗱。呢個就係自然光，我哋出嘅就係呢批貨，我批貨，我手上都翻最後嘅4條。當時我哋仲因為呢批手鐲同埋我哋供應鏈另一個合夥人仲爭咗場大交，因為呢條手鐲我哋平時正常賣、正常供貨都可以供到6-7萬蚊一條嘅，齋供貨價都供6-7萬蚊一條嘅。因為呢啲咁嘅手鐲，而家你喺出面市面上面咧，可以6位數以內買得到，咁都係真真正正執到咗大流噶啦，真係啊！唔係平喎呢張，唔會平嘅，而且係淡紫色。佢係櫻花紫，好淡嘅紫色。當時我又喺直播間同大家講緊，係好淡嘅紫色。即係你哋買紫翡翠嗰時候，千祈唔好期望好大。因為我哋都唔會話將佢展示得好靚俾大家睇，然之後同你哋講到話有幾紫啊，點樣啊？因為我想問聲大家，正常嚟講，你哋買手係咪買到好多有紋有裂嘅？只係俾到你哋嘅手鐲係咪冇紋冇裂，同埋好靚？係咪完美度好高？即係響3萬蚊以內，5萬蚊以內，基本上買到啲手鐲，基本上都有好多成件，好多啊！係咪先？嗱，好啦，呢個我哋又擺低咗先。然後唔係，大家而家仲有咩問題都可以問，冇問，即係你話子琪，即係仲有咩問題啊？或者我仲有咩疑問啊？你哋都可以問。如果你話子琪咁，如果
我想要一個禁止嘅，咁點算啊？咁就咁嘅算，咁樣算，好貴，咁就咁樣算。呢個真係好貴啊！因為你達到呢啲咁嘅紙咧，最少200幾萬起步，最少。